200-300蚊。啊，佢成幾廿隻，仲先你想賺好多啊？唉，呢手嘢頭切痛，臭過麻膏飯啊！揀咗咁多出嚟，嗱上個月個4張板嘅30萬啦，差唔多啦，大概就有百零隻咁上下啦。揀咗廿幾隻出嚟啦，呢啲冇辦法噶啦，一就掟咗佢，一就擺佢翻工場嗰度，基本上冇咩用啊呢啲麻膏飯。老夫子，咁啱嘅，邊啊？係嘛？攞手去試下，等咗佢啦，準備。即係抌咗佢啊！新貨嚟噶，咁鬼多就係新貨，你抌佢點解喎？貨尾嚟噶嘛，問題多啊嘛，係你唔明啊？屌，你梗係睇唔出嚟噶？你不如俾我街去買。呢隻貨唔賣得嘅，真係唔賣得嘅。我係過嚟同你睇睇。你唔敢賣啫。我係唔賣呢隻嘅喎，真係唔賣。咁你俾我賣啊！賣你先頭，你翻嚟睇睇你就知啦。嗱，或者你過嚟睇下手貨，你就知啦，點解唔賣啦？嗱，你睇到未？睇條裂未？係咩？呢條啊？有裂唔係好正常咁啊，翡翠啊？絕大部分都係有問題嘅，你睇點搞啊？呢啲咁驚閪啊！唔得。外面啲人都係咁賣，你唔賣不如俾我賣啊！唔得，我就肯定唔賣啦，手貨。咁你俾我賣，俾我去搵錢啦。唔得，你要搵錢嘅話，可以攞其他個手俾你睇就得噶，呢手唔得。嗱，你自己睇睇就得啦。你手貨我夠知噶啦。呢啲咁你自己又係做加工嘅，呢啲咁一倒角咁就冇啦，怕咩？但係佢長啊嘛，嗱，佢呢度仲有啲噶嘛，佢唔單止係嗰度，睇到未？咁明顯，佢內圈又有少少，成我都係揀過啦，你都費事睇呢手啊！你要睇嘅話，我俾手好嘅你睇，俾手啲包你有得執嘅。有幾好啊？你睇睇咪知啦。因為你攞呢手咧，攞呢手包保你可以賺到你300蚊一隻，200-300蚊一隻。啊，佢成幾廿隻，仲先你想賺好多啊？我平時都係咁嘅咋。冇人中意噶，而家外面啲人全部都中意呢啲紙嘅。你要睇紙嘅，過3-4日，等陣下我啲貨頭全部出晒嚟嗰陣時，你過嚟我留20隻俾你得咪？你不如而家呢手貨就買。呢手唔係，呢手有問題嘅唔係，絕對唔係。做生意唔係咁做噶，大哥。各有各做啫，唔得嘅。你話到呢手我肯定唔俾嘅啦。你唔俾我咁，你攞去做咩？我就走到擺住佢咯，擺倉庫咯。就一咪就掟咗佢，反正肯定唔賣。受我哇！你寧願掟咧佢，你都唔俾自己兄弟。妖，冇講呢啲，但係做兄弟邊係咁做噶？就係兄弟，我先叫你冇賣呢啲貨，知嘛？列多太多啦，以後冇回頭客嘅，冇唔得。你信我講啦。唉，我都費事。呢手你可以攞噶，都話呢手冇人中意噶。嗱，呢手我可以保證你可以搵到300幾蚊一隻。300幾蚊。你要睇嘅話咧，自己有啲貨頭位翻嚟嗰陣時，我再俾你睇。過幾日再算啦，費事同你咩？喂，舅父，你反正都係掉噶啦，點解唔賣賺啲錢啫？屌，你都混吉嘅，你睇下啲貨點賣啊？點賣？呢貨條脷更長睇到未？哎呀，你賣平啲都可以嘅啫。呢隻貨我就絕對唔會賣嘅，我同你講，好似呢種料嘅貨話咧，打死我都唔會賣，我寧願掟咗佢都唔會賣。你都係啊，好似呢啲貨嘅話咧，你千祈唔好偷偷地攞出嚟賣，係咪先？我真係捻死你啊！嗱，你睇點賣啊？呢啲貨你對得人字咩？睇到未？唉，咁人哋客人買得舒服咪得咯？唔得，你起碼最少要良心嗰間過得起。嗱，呢啲同埋流嘢有咩區別啫？係嘛？所以呢隻貨就肯定絕對唔可以賣，我話你知啦，唔好同我講啦。